大家好，咁就上次咧鬧話咧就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就真係都幾多好評嘅，就話我覺得你好 funny 啊，或者點，即係話冇諗過可以你會鬧人啊，同埋有啲人就當然有啲唔係咁好咧，就話覺得你好串啊，咁我 so far 我自己覺得我只係表露我真正嘅我俾大家聽係啫，咁我唔想俾大家覺得好似我淨係識講社評啊，就唔係講得咁好啦，咁淨係講護膚啦，我想俾大家見到一個更加唔同、更加真實嘅我咯，咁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多謝大家啦，咁今日咧就講翻正題啦，係主要想講係啲暗瘡嘅，咁點解要講暗瘡咧？咁當然大家知道咧，夏天最大嘅問題咧係乜嘢啊？夏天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暗瘡啦。咁所以咧，咁今日主要都想講翻係暗瘡嘅問題啦。咁我想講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呢兩支嘢。哇！呢兩支嘢咧，簡直係陪伴咗我呢幾個禮拜時間嘅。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我如果睇唔到咧，可以寫翻，我會寫翻名嘅。咁呢隻我講呢隻先啦，呢隻係最多廣告賣㗎啦 ，Proactive 啦，Proactiv 唔係 tif 啦，係 tif 咁樣啦，我唔識讀個音。咁咧就呢隻咧，佢就係一個 mask 嚟嘅。咁就佢聲稱咧就話每日你洗面之後啦，咁就敷佢啦，敷完佢之後咧就抹咗佢啦，抹咗佢之後咧咁就再做其他嘢，咁就 OK 啦。咁如果你最急救嘅時候咧，咁你再可以敷佢過夜啦。咁 so far 咧，我兩個方法試晒啦，我試咗成個禮拜，我係一啲後都冇嘅。我連續用之後，我仲越用越乾，我仲生咗更加多暗瘡。咁有人同我講就話，生咁多暗瘡係好事嚟㗎。但係我可以同你講，我係塊面我嗰時咧，我係用極護膚品，我係我係靠翻支油嚟補翻沖我嘅皮膚之外，我嗰次係乾到好似好裂咁樣咯，真係好唔靚嘅啲皮膚。咁所以我係極度唔推介呢嘅。咁就呢個啦，呢個咧就阿 Queenie Chan 係介紹過嘅，佢都介紹過點用嘅。咁我就唔講啦，因為咧你可以去揾嘅。其實我就喺呢個地方度買嘅，喺銅鑼灣嘅嗰次我係，因為嗰次係6/4我咁行過咗，咁我就買咗啦。咁我覺得咧呢隻就好 OK 啦。點解 OK 咧？係因為佢消炎能力、殺菌能力係超高嘅。哇！我第一用，我第二日就謝咗啦。有啲細少啲暗瘡，就算勁嗰啲咧，我連續用4日咧，佢都死硬噶啦。我呢粒咧，我一粒喺呢度咧，有粒大瘡咧，都俾佢殺咗。哇！嗰粒嘢真係長青樹咁樣噶喎，佢永遠都死唔去噶喎。我做 facial 咧係可以搞掂咗我面呢度啦，但係咧嗰粒咧佢話係搞極都搞唔掂，佢幫我整幾都整唔到嘅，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嘅。咁就之後咧就係講呢支油啦，呢支油咧冇牌子嘅，點解咧？就因為係小蜂嘅自家品牌嘅油嚟嘅。咁呢支油咧就重點咧唔係淨係去痘痘嘅，而係佢係一個全面性嘅修護，可以瘦面啦，去排毒啦，去做翻一啲叫做修護啦，即係修復傷口啦，即係譬如你有暗瘡印啦，咁就會修復翻啦，跟住保濕啦，同埋都會有去痘痘嘅功效嘅，因為佢裏邊有啲精油，因為我哋呢個係好全面嘅精油，咁我哋就發現過就呢支油咧係好即係有啲牌子咧都係出過啲好類似嘅，但係相比之下咧，咁就我哋更加優勝嘅地方就係我哋會肯用更加多料啦，咁係咯，即係我哋會更加用多嘅 percentage 去做啦，咁所以咧就 OK， 呢支 OK， 咁就600蚊一支，咁係咯，咁講翻先喎，呢支係138蚊嘅，都幾抵㗎。咁就我嗰次咧乾到爆時，我真係靠呢支去救翻我塊面嘅。我真係想死嗰次，我塊面乾到阿媽啦，我妝都上唔到喎嗰排。咁咧之後就講到高斯啦。高斯呢兩隻咧就點解會介紹佢咧？因為呢兩隻都係朋友俾我嘅，就話可以可以消到炎即係控制暗瘡啦。咁 so far 我主要係用呢隻啦，我呢隻比較少用嘅。咁呢個咧係 OK 嘅。但係咧因為佢有佢都幾大陣酒精味，同埋佢有甘草就消炎啦，但係好大陣酒精味，咁咧證明佢個 percentage 都幾高嘅，咁所以咧
呢個係我會建議大家用完佢之後咧，最好係用翻啲保濕嘅化妝水啦，再加埋啲比較高濃度嘅精華啦，就譬如係氨基酸精華啦，就唔好淨係用透明質酸喎，透明質酸係唔夠嘅，咁就用翻嗰啲就會會好啲啦。咁所以咧，我都會推介呢個嘅。如果你係屋企有呢啲嘅話，即係有足夠保濕嘅話，因為太乾嘅皮膚咧，即係皮膚乾咧係會出翻油嘅。咁出油嘅話，你係控制唔到個暗瘡問題噶嘛。咁所以呢個就係咁樣啦。咁就呢堆啦。咁點解你話我唔推介呢個咧？係唔係佢唔好用，而係佢搞到我塊面好鬼腍。我唔中意個質地，我係會夜晚用佢咯。但係我知道咗絕對唔會用佢咯。咁所以咧，呢個係 OK 嘅，因為配合埋呢支咧係有效咁控制到我面上呢啲痘痘嘅。我真係少咗好多嘅。我之前係生到好勁嘅，你可以睇翻我之前啲片啦。我成日都拍片，大家都知道我皮膚個狀況係去到邊度啦。咁之後咧就介紹呢支啊。呢支咧我之前都介紹過㗎啦，就係防曬嚟嘅。咁30度啦，咁就New Skin 做嘅。咁 New Skin 咧就呢支點解我會介紹佢咧？係因為佢個用完佢係少咗痘痘，係真係好咗咯。係點講咧？我唔識形容俾你聽，係真係好咗個皮膚咯。相比我用其他，我之前就算介紹 L'Oreal 啦，係咪唔係 L'Oreal 係 Olay 啦，我叫做 Olay 啦，介紹過其他嘅防曬啦，都有啲問題啦，就算少嘅都有問題嘅。但係呢隻咧係真係好嘅，呢隻咧真係令到我啲皮膚係好咗靚咗嘅。咁所以我都會高度推介呢隻俾大家啦，就 New Skin 嘅 Sunbright 係咯。咁呢隻咧佢就係話係用身嘅，但係其實面都得嘅，因為其實好舒服嘅個質地，同埋好香嘅，我好中意呢隻。咁但係去到急救啦喎，去到急救咧，咁我就介紹呢隻。呢隻咧就係我唔識讀嗰個牌子，因為佢嗰個叫 ETTUSAIS 咁樣嗰個 ETTUSAIS 係咯 ，ETTUSAIS 嗰個 Etisy 我唔識讀佢個牌子。咁咧就日本嘅，咁咧但係呢個咧就200零蚊7塊，咁但係咧去做翻啲即係連續可能2日敷一次嘅急救咧係 OK 嘅，可能就算你1日即係連續日敷咧敷7日嘅話都好好嘅，咁就可以去印啦，去印控制暗瘡，咁同埋就會有美白效果，因為佢都好高濃度嘅維他命 C， 咁就好 OK 嘅。但係用完7日之後，記住之後唔好再用咯喎，因為咧一來真係會用完都幾乾下㗎，同埋咧皮膚係唔應該用咁多面膜㗎，而用完咁耐嘅話，你要停翻都一段時間咯，因為皮膚會破壞咗個免疫系統㗎。咁就呢個就係咁樣咯。咁我都幾推介㗎呢個，因為我都幫我 friend 買咗。咁係咯，就主要係呢啲啦。咁就講完呢啲護膚品啦，咁就講下做 facial 啦。咁就都有人問過我嘅，做咩會唔會去做 facial 啦？咁我其實又去做 facial 嘅，咁我就有去幾間啦。咁就我唔知大家有冇做過一個叫做生果肌嘅嘢啦。咁我自己就有做嘅。咁我覺得so far我覺得呢個咧係對我皮膚真係好有幫助嘅，因為我係由之前咧 keep 住做，咁做到依家呢段時間，我呢段時間就冇再做㗎啦。咁但係我有做按摩咯，但係我之後我係嗰段時間去到依段時間，依家咧我係利用嗰生果肌咧，我係令到我兩邊條頸咧係好咗好多嘅，因為我條頸之前咧係生到好多個膿泡嘅，有啲人即係有啲 friend 係見到，所以就會知道改善咗好多咯。咁就我覺得係好 OK 即係生果肌呢樣嘢，咁就係咯，咁就呢啲咯。咁就如果 facial 啊、護膚品啊，仲有咩想再問我嘅話咧，可以留低你哋嘅 comment 啦，咁就俾我啦，咁我就會盡快覆你噶啦。咁就係咯，咁都真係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啦。咁小峰都開咗呢個 YouTube channel 都咁耐啦，咁就係咯。都雖然發生咗唔少搞笑嘅嘢，咁就但係都依然好多謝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啦，係咯，咁就係咁多先啦，好啦，拜拜。